唐僧師徒嚟到靈山前嘅最後一站啦，同台府地靈院寇洪善人齋僧。西遊記原著解密第117集，西遊記原著世界嘅所有真相將會喺最後呢10幾集嘅解密結局篇入邊一一揭曉。觀音有冇後代呢？三界各方大佬達成咗咩合作呢？唐僧真正嘅身世係點樣嘅呢？靈山嘅大股東燃燈上古佛究竟係咩料呢？原著嚟到咗第96回，寇員外喜待高僧，唐長老不貪富貴。好啦，嗱，追更嘅朋友點個讚，我先有動力更落去噶嘛。嗱，再次提醒啊，原著嘅情節同埋影視劇呢係完全唔一樣噶嘛。我結局篇所解密嘅觀點呢，亦都係非常之獨一無二嘅，暫時網上係冇其他博主解密過嘅。同樣，本集我先講原著嘅情節，再講秘密。嗱，話說唐僧師徒離開咗天竺國，繼續西行，嚟到咗貞觀27年春盡夏初嘅時節啦。大家記得嘛？唐僧係貞觀13年9月出發嘅。嗱，而家係取經嘅最後一年啦，離開天竺國行咗半個月啊，前邊呢又見到一座城池啊。嗱，唐三藏就問啦：徒弟啊，呢度又係咩地方啊？孫悟空就話啦：唔知道噃。豬八戒笑住咁講啦：哇，呢條路你行過噶喎，又話唔知，係咪又有啲咩景轟，特登話唔認得，又嚟整蠱我哋啊？孫悟空話：你呢個懵佬不明道理。嗱，呢條路雖然係行過幾次啦，但係當時啊，我喺天上面飛噶嘛，騰雲駕霧，我幾時落過地啊？唔關我事嘅話，我理佢做咩啊？所以咪唔知咯，邊有啲咩景轟啫，又嚟整蠱你？嗱，呢段對話太明顯啦，冇景轟嘅奇啦。老孫一早就接到上頭柯打啦，前邊解密都講過啦。而家老君玉帝如來已經達成咗更加高層次嘅合作啦。孫悟空三兄弟都知道最後呢一站嘅任務嘅，孫悟空唔俾豬八戒督爆咁解啫。嗱，呢個時候唐僧見到兩個老坑公喺度傾偈啊，傾嘅係咩啊？傾嘅係當下嘅興衰得失、誰勝誰賢、英雄事業啊！咁唐僧啊過去問路啦，仲問邊度可以化齋呢？咁兩個老坑公就話啦：我呢度呢係同台府，府後邊呢有一個院叫做地靈院。嗱，長老如果想食齋嘅話呢，唔需要化噶，你過咗呢個牌坊南北街，嗱，坐西向東嗰度呢有一個輔助門樓，乃係寇員外嘅屋企。佢門口前面呢有一個萬僧不阻嘅牌嘅，好似你呢啲遠方嘅和尚啊，盡情去享受啦！走走走，唔好打斷我哋傾偈。西遊記行文邏輯解密睇咗咁耐啊，所有指路嘅凡人呢都係神仙變嘅。呢兩個老坑傾偈嘅內容係啲咩興衰得失啊？暗示嘅咪就係上頭各方大佬之間嘅明爭暗鬥咯。所以呢兩個老坑公八成實係神仙保鏢隊入邊人變嘅。佢哋嘅目的就係昆唐僧去寇員外屋企啊嘛。於是唐僧師徒呢就向寇員外屋企行過去啦。呢度有一個細節吓。呢度嘅行人呢，驚驚恐恐、猜猜疑疑，哇！全部圍住爭住睇佢哋嘅相貌啊！大家回憶下前邊，但凡正常人見到孫悟空三兄弟啊，都大嗌妖怪啦。但係西方嘅人呢，似乎係見怪不怪噶喎，因為西方本身就妖魔遍地啊嘛，啲百姓都見慣啦。呢度係一個細節啊。唐僧師徒嚟到一個輔助門樓，掛住一面大牌，寫住萬僧不阻4個字。嗱，有個下人就行出嚟，見到唐僧師徒，哇！即刻走入去報道啊！哇，主公啊，外邊有4個樣貌奇怪嘅和尚嚟咗噃。嗰個寇員外呢係攞住支拐杖，正喺個天井入邊散步嘅，口入邊不停咁喺度念佛。一聽到報道啊，即刻拐杖一掉埋出嚟迎接啊！哇，見到佢哋4個，根本就唔怕佢哋樣貌醜陋啊，淨係喺度話：哇，快啲請入嚟，請入嚟！嗱，《西遊記》行文邏輯，大家留意下寇員外吓，佢明顯已經喺天井入邊散住步等緊唐僧師徒啦。因為上頭一早已經同寇員外落咗命令啦嘛，呢一站嘅任務就係招呼取經團隊。唐僧師徒入內，寇員外就介紹自己屋企啦，話有佛堂啦、經堂啦、齋堂啦，全部係6星級噶。哇，唐僧啊稱讚不已啊！嗱，跟住咧就攞咗袈裟出嚟着咗，然後去拜佛，舉步登堂觀看。哇，佛堂極度奢華，香燭供品、佛像經書應有盡有。嗱，唐僧就話啦，貧僧乃係東土大唐嘅欽差，奉旨上靈山見佛祖求真經嘅。嗱，我聽聞尊府競爭啊，故此拜見，求食一齋就走噶啦。咁寇員外又好開心啦，笑吟吟咁話啦，弟子賤名叫寇洪，字大歡，
去到64歲，自從我40歲開始啊，我就許願要齋萬僧先做圓滿。話而家咧已經齋咗24年啦。我有一本齋僧嘅賬目，連日無事咧將齋過嘅僧名計咗一計，哇！我已經齋過9996元啦噃，淨係少4人不得圓滿啊！今日啱好啊，天降老師4位，可以湊足萬僧之數啊！嗱，請留姓名，好歹咧都寬住個零月，等我做咗圓滿，弟子安排轎馬送老師上山啦。呢度到靈山啊，得個800里路啊，唔遠噶啦。咁唐三藏一聽聞咧就十分之開心啦，即刻就應承咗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度寇員外嘅話咧係隱藏咗好多秘密嘅噃。大家回憶下前面滅法國，觀音咧就話國王殺咗9996個和尚，同埋呢度寇洪齋咗9996個和尚，數字係相同嘅。呢度入邊有冇啲咩警棍呢？嗱，寇洪齋僧嘅賬本又隱藏咗啲咩秘密呢？我哋繼續睇下。呢個時候啊，話大小家童正喺度準備齋飯，驚動咗寇員外嘅老婆。咁佢老婆問啊，係邊度嚟嘅和尚啊？咁緊要嘅？咁個家童就話啦，頭先有4位高僧啊，老爺問佢起居，佢話係東土大唐皇帝差嚟嘅，往靈山拜佛嘅。到我哋呢度啊，唔知有幾多路程。咁老爺話係天降嘅，吩咐我哋快啲整齋飯招呼好佢哋啊。咁寇員外個老婆一聽講就非常之開心啦，叫丫鬟話：喂，快啲攞衫過嚟，我着，我都去睇下先。咁啊，家童就話：奶奶啊，得一位睇得噶，另外嗰3位睇唔得噶。哇，好鬼醜樣啊，又兇狠。咁寇員外老婆就話：你哋唔知啦，但凡呢外貌醜陋、古怪清奇，必係天人下界。嗱，快啲先稟報你老爺知道。於是個家童即刻走去同阿員外講啦：老爺啊，奶奶嚟咗啊，話要拜見東土嚟嘅老爺。寇員外夫人嚟咗，見到阿唐僧相貌軒昂，風姿英偉，又見到孫悟空3兄弟，哇，模樣非凡。雖然知道佢哋係天人下界啊，但係咁鬼醜樣都有幾分害怕嘅。於是咧，寇員外夫人就向上跪拜啦。咁唐三藏啊，即刻還禮咁話啦：有勞菩薩初經啊！咁寇員外夫人又問寇員外：咦，4位師傅點解唔一齊坐嘅？咁豬八戒就話啦：我哋3個係徒弟嚟噶。哇！呢一聲大嗌啊，嚇到員外夫人窒一窒啦。嗱，又見到一個家童啊報道話啦，2位少爺都嚟咗啦。咁三藏即刻轉身一睇，原來係2個少年秀才。咁呢2個秀才咧就行上經堂啦，對住唐僧倒身下拜。哇！放到唐僧即刻還禮啊。員外就上去扯住話啦：嗱，呢2位咧係我2個仔嚟嘅。個名咧就叫做寇良同埋寇棟，喺書房入邊讀書，啱啱先翻嚟食午飯嘅，知道老師下降，故此嚟拜見啊。咁唐僧就好開心咁話啦：賢哉賢哉，正是欲高門第須為善，要好兒孫在讀書啊！大家留意呢度細節啦。寇洪嘅2個仔個名叫咩啊？寇良、寇棟。大家回憶下，前邊通天河陳家莊嘅2兄弟叫做陳情、陳清，加埋一齊就係晴清。嗱，呢度呢，寇洪、寇棟加埋一齊就係棟梁。喂，寇嘅意思即係小偷、賊仔、強盜噃。你話賊仔入邊嘅棟梁，呢度已經係一個西遊記行文邏輯啦。暗示你話寇員外真係好人呢？賊嘅棟梁噃。於是咧，2個秀才咧就同唐僧互相寒暄咗一番啦。然後咧，筵席就擺好啦。寇員外咧就請唐僧師徒受用，有7、8個家童，有4、5個廚師輪流侍候啊。哇！豬八戒一啖一碗，風捲殘雲。嗱，師徒食飽就想上路啦。咁寇員外攔住就話啦：老師啊，放心住多幾日啦，等我做過咗圓滿，方敢送情啊。唐僧見佢心誠意懇啊，唯有住落嚟啦。大家留意呢度啊，唐僧住嘅呢段時間，寇員外請咗好多佛僧做圓滿道場，場面係非常之盛大嘅。大家留意啊原文啦，咁大嘅場面，咁長嘅時間，寇洪真係喺度齋僧咩？前面解密我已經暗示過啦，寇員外根本就唔係齋僧，
而係送葬。佢所做嘅法事其實係超生道場嚟嘅。寇員外知道靈山係有去冇回頭嘅，呢度提前解密一下啦。寇員外屋企其實咁多年嚟一直係為靈山包裝送上輪世羅漢嘅。所謂嘅齋僧就係送葬上靈山嘅和尚啊。唐僧急住上靈山，豬八戒又唔想走，佢同唐僧講：哇，師傅你不近人情啊！老員外大家巨富，誠心齋僧，就算住多1年幾啊，都冇咩事啊。點解係都要走啫？有現成嘅好齋飯唔食，你係都要去化。喂，前邊係咪有你老家嗰啲人啊？咁唐僧即刻就嬲啦，鬧咗豬八戒一餐啊！你呢個淨係識食嘅畜生啊！你哋既然要貪此親痴啊，聽日等我自己去啦。咁孫悟空即刻就扯住豬八戒啦，喺佢頭上面打咗一拳就鬧佢啦。你個懵佬不知好歹，你惹到師傅連我哋都怪埋。咁沙僧啊笑住咁話：打得好，打得好啊！鬼叫佢口臭啊！咁老豬啊嬲爆爆咁企喺隔籬啦，再都唔敢出聲啦。寇員外即刻陪笑咁話啦：老師啊，唔好焦躁啊，今日且少寬容，等我聽日咧辦啲旗鼓，請幾個鄰里親戚送你哋起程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寇員外夫人都出嚟挽留唐僧啦。佢話呢半個月啊，算係我員外老公嘅功德啦。嗱，老太婆我咧都有啲針線錢嘅噃，我都願齋老師傅半個月啊。呢個時候啊，棟梁兩兄弟都出嚟挽留啦噃。唐僧實在係唔敢再留啦。咁咧，老夫人同埋兩個仔見佢執意要走啊，都嬲啦喎。好易留佢，佢係咁固執要去，要去咧，咁囉嗦做乜鬼？於是母子三人嬲爆爆咁入咗房啦。豬八戒又忍唔住口啦，又勸唐僧留低住多幾日。唐僧又是發火鬧幾個徒弟啦。嗱，寇員外再都唔夠膽苦留啦，就話老師不必吵鬧，准於明早送行啊。好啦，呢度我就唔再囉嗦啦，大家有興趣就睇下原文啦。呢個送行嘅場面啊，係幾咁宏大啊！大擺筵席，邀請晒所有嘅鄰里親戚，請咗成班和尚道士，彩旗鼓樂一應俱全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原文嘅精彩場面啊！呢度嘅大場面啊，同埋《紅樓夢》入邊嘅元妃省親係有得揮㗎噃。嗱，原文話雖然是百姓之家，卻不亞皇后之宅啊！只聽見一片歡聲，真係驚天動地。好啦，又見到個家童嚟報，客人到齊啦。原來請嘅係左鄰右舍、妻弟、姨兄、姐夫、妹丈，仲有同道嘅齋公、念佛嘅善友，一齊都嚟向唐僧禮拜噃。哇！呢一席盛宴啊，八戒留心咁對沙僧講啊：喂，兄弟啊，你盡量放開肚皮食多啲啦。離開咗寇家，再都冇咁豐盛嘅嘢食噶啦。大家留意豬八戒呢句說話咧係有心意嘅，言外之就係話到咗靈山入職啊，以後日子啊冇咁好過噶啦。呢度留個伏筆先。佢哋食到中午啊，八戒咧將各種食物打包咗滿滿2個衫袖，先同師傅起身離開。又係一個大場面啊，鼓樂喧天啊，旗幡蔽日，幾乎成個地靈縣嘅人都嚟睇寇員外送唐僧師徒上路噃。寇員外成班人送咗2-3里路，唐僧啊懇切咁拜辭啦，寇員外就放聲大哭而回。睇到呢度，我相信大家已經感覺到好奇怪啦。點解寇員外咁唔想唐僧師徒離開嘅呢？佢明明齋僧都已經24年啦，點解最後到咗唐僧呢度反而唔想唐僧走呢？呢度入邊肯定係隱藏咗好多秘密嘅。我哋繼續睇下主線嘅情節啊。話說師徒4人行咗40-50里路啦，天啊就快黑啦。唐僧就話：天晚啦噃，我哋去邊度借宿呢？咁豬八戒擔住行李，嘟住個嘴話啦：放咗現成嘅茶飯唔食，清涼嘅雅屋唔住，係都要行咩路？趕住投胎咩？而家就嚟天黑啦，如果一陣落雨，咁點算啊？唐僧又鬧啦：你呢個孽畜啊，又嚟抱怨啦！常言道，長安雖好，唔係久戀之家。等我哋有緣拜咗佛祖，取得真經嗰時候啊，翻去大堂奏過主公啊，將御廚入邊嗰啲飯啊，由你食上幾年啊，撐死你呢隻孽畜啊，等你做個飽死鬼。咁豬八戒啊暗笑啦，唔敢再講啦。孫悟空見大路旁邊呢有幾間房宇，即刻請師傅話：我哋去嗰度休息啦，嗰度休息。
唐僧師徒就嚟到咗一座倒塌咗嘅牌坊，牌坊上邊有一塊舊嘅匾，哇！匾上邊甩晒色啊，仲有好多塵，寫住4個大字，乃係華光行院。唐僧落馬話：華光菩薩係火焰五光佛嘅徒弟，因為剿除咗毒火鬼王，降咗職，化做五顯靈官。嗱，呢度必有廟祝啊！於是佢哋一齊入去，哇！見到啲房屋倒塌，破敗不堪，一個人都冇，雜草叢生，想話抽身走啦，點知突然間落大雨，哇！老豬真係烏鴉口啊！冇辦法啦，唯有喺呢度將就過一晚啦。佢哋坐嘅坐，企嘅企，苦挨咗成晚冇瞓，唉，真係太極還生脾，樂處又逢悲。嗱，《西遊記》原著嘅第96回到呢度就結束噶啦。但係好多睇原著嘅朋友咧，睇到暈陀陀，本回真係非常之詭異啊！嗱，我提出幾個問題，大家思考下啦。地靈縣一聽個名啊，就知道同地府有關啦。本回同埋地藏王有啲咩關係呢？寇洪嘅後台係邊個呢？寇洪一家點解苦苦挽留唐僧呢？唐僧離開，寇洪點解咁傷心呢？華光菩薩係邊個呢？火焰五光佛又係邊個呢？毒火鬼王又係乜料呢？寇洪後嚟點解會被強盜所殺嘅呢？呢班強盜究竟係邊個呢？我哋進入原著下一回第97回一探究竟，下回分解。